由豪城曲藝社主辦，豪城廿載會知音粵曲節目現在開始。各位朋友、各位觀眾，大家下午好。出邊好熱係嘛？係啊，真係好熱，34度啊！咁啊，最好咧就安坐喺永樂戲院嗰度啊，一路涼冷氣，一路欣賞粵曲，咁啊真係賞心樂事啊！好歡迎各位先啊！咁啊，今日咧就係豪城曲藝社嘅粵曲節目啊！咁豪城曲藝社咧，響佢哋嘅會長謝家寶咧嘅帶領之下咧，咁開開心心咧就度過咗20年啦。咁啊，亦都有一班好朋友咧係支持佢哋嘅。咁啊，所以咧今日咧個曲目啊特別多啊，有9隻歌咁多㗎。咁啊，亦都滿足到大家啦。有新曲啦，亦都有啲好傳統嘅舊歌啦。好似以下呢一首咧，就係一首大家都好熟悉嘅，一定識唱嘅一首粵曲嘅金曲啊，《鳳閣恩仇未了情》。咁啊，大家一齊可以一齊唱啊嚇。咁啊，請嚟咗鐘超文先生以及珠海迪生粵藝術團嘅團長梁燕小姐咧，為大家演唱嘅。請欣賞《鳳閣恩仇未了情》。異國情煙驚夢散，空餘一點情淚濕青山啊！一葉輕啊走去。人間萬重山鳥南飛，鳥南返，鳥兒悲影何日再歸還？愛我何孤單？有我涕淚，莫愁煩。人生如朝露，何處無離山？人惜別，相會夢雲間。我低為檀羅，輕聲流淚眼。君莫嗟，君莫嘆。終有日，春風吹到玉門情義海，依山熟悉春意，早闌珊，虛榮我願。
悠長川斷無由數，生一個在夢閒，流水落花春去也，天上人間。情樹可讚，眼底彈龍佢腰手監，為誰惆悵望江南？欲愛還憐情無限，君你莫依惜別淚不共你一直情，我當就知興旺，與你共諧天乜話？你話就知興旺，我哋兩個就可以共諧電眼。唉，只不過分明太痴想咯。我忍淚半含悲，我強顏為苦笑，笑我孤影自慘我與你貴賤本緣書我知你係玉葉金媽子，只有幾皇后對你來稱攀。我與你一線隔天涯，我是個金馬幫萬將，唯一一句錯。
入情關君子重視情愛本真心無奈時勢最逼人為數離情盡於今晚呢啲一直當你逢南飛我依舊記不錯為等一句福福火如限山雞由於我配鳳凰我以你一直怡情為寄夢幻君雄倘若不難反宋朝之後，以致令到我姻緣無望嘅，我最多今生今世都永不重返故國嘅啫。咁點得啊？我不擅長將看江山，既所恭維路未關。君子，你話唔翻去，你希望那是南朝忠臣坐擁重兵，權操生殺，想又為我兩人之事一路興師問罪嘅，那時豈不是作孽咩？君子啊，你仲有心腸在手。又不干戈繚亂為紅顏多謝，多謝，多謝。文哥慢行啊，又收個利是先。多謝，呢個係 fans 香港演導而嚟嘅。多謝多謝，因為文哥咧都好少唱粵曲㗎，今日非常之俾面啊！多謝文哥，好多謝文哥同阿梁妍小姐嚇。